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咧唔係落雨咧，天氣咧又鬼死咁熱喎。最好咧就係去一啲水療玩啊。咁我今次想去嘅呢一個水療咧係深圳第一間分店嘅，叫做水果。依家咧就喺沙尾站 C 出口行過去，大約行100米左右咧就會到噶啦。呢一個水療咧，我想玩好耐噶啦。今次咧終於有機會去玩啦。嗰度 C 出口斜對面咧已經見到佢哋嘅鋪頭啦。到咗門口啦，咁依家入去先。咁其實咧水果咧喺全國咧已經係非常之出名嘅一間連鎖鋪頭嚟㗎啦。入咗去大堂啊，去登記先。哇，成個風格咧好輕車風。到咗登記嗰個大堂，呢一度就係佢嗰個價錢啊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如果大家咧用大眾點評嘅話咧，會更加平。咁我今日咧就體驗佢大眾點評嘅654蚊嘅套餐。咁大家嘅大眾點評咧，可能都會有幾蚊嘅出入都唔出奇，都係大概呢一個價錢。拎咗手牌準備入藍賓部 ，Let's go！ 啱啱沖完涼啦，依家上去大堂上面先，由呢一條通道上到嚟啦。依家咧準備入去休息大廳嗰度，到咗個休息大廳啦。個休息大廳咧都擺得幾多按摩凳喺度噶喎，同埋呢一個休息大廳咧嗰個燈光氛圍咧好適合瞓覺。原來佢每一張按摩凳咧都會擺埋呢一啲棉被嘅，變咗你凍嘅時候咧都唔使再揾啲服務員咧再攞棉被。咁佢藍賓部咧就係屬於輕車風啦，咁咧佢就唔係好似啲水療咁樣有一個大型嘅水池嘅，佢係比較衞生一啲嘅，有好多個唔同嘅湯池啦，你可以自己一個人獨享咁樣浸嘅。咁佢嘅沖涼空間咧都幾多嘅，用緊嘅沐浴露咧都係一啲名牌子啦，跟住佢個藍賓室入邊咧仲有一個桑拿區啦，個桑拿區都係好靚嘅，佢中間咧亦都擺咗一啲鹽石喺度嘅，跟住同埋佢亦都有插背房啦。咁我沖完涼浸完湯池之後咧，就去咗換衫啦。咁換衫換呢一套衫咧，一次性嘅咧都係一啲尼龍嘅質地，超舒服。同埋咧佢係用長褲嘅喎。跟住換完衫之後咧，就去吹頭髮啊、梳妝嗰個位置啦。咁嗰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高級嘅。咁依家咧就出到嚟大堂呢一度啦。咁我唞一陣之後咧，就到晏晝嗰個自助餐嘅時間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攞食物。跟住俾大家再望一望佢按摩嘅價目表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到咗中午嘅食飯時間啦，我最期待咧就係呢一個時間，因為佢哋呢一度嘅食物咧係非常之豐富嘅，同埋個餐廳都好靚。呢一度平日咧都好多人過嚟啊！我略影一影俾大家睇啦。呢一度有果汁啦、橙汁啊、西瓜汁啊、乳酪啊，跟住呢一度有一啲涼拌嘅菜式啦，跟住前邊呢一度咧仲有刺身嘅，有三文魚啊、章魚、帶子、魷魚都有，跟住仲有凍蝦、紅蝦，度仲有鵝肝喎，仲有師傅喺度整緊一啲飯團啊、壽司。中式嘅嘢咧就有一啲蒸鳳爪啊、小籠包啊、燒賣，跟住仲有啲麵條啊、米線啊，你可以自己揀完配料之後咧，叫師傅整俾你食。呢度就係米線可以揀嘅配菜。跟住呢一度咧，成排咧都係一啲熟食嚟嘅，有皮蛋粥啦、南瓜粥、茶葉蛋、糖水、紅耳糖水。跟住呢一邊咧有幾煲嘅小龍蝦，仲有一啲豬肚雞煲啊、港式牛雜啊、豬蹄啊，超多嘢食。跟住呢一度咧有好多蒸籠啊，打開睇下先，離遠都聞到好香啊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雪耳烏雞湯啊，蒸黃花魚啊，跟住隔離咧仲有蒸扇貝、蒸蝦。跟住呢一邊咧有一啲燒味啊，超多嘢食，真係超多嘢食，介紹都介紹唔晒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嘢飲啦，有好多啤酒啊、特色酒。呢個 area 咧，亦都係擺咗一啲酒啦。跟住呢一度咧，就係廚師整緊嘢食嘅地方。跟住呢一邊咧，亦都係有廚師已經整好嘅豬扒啊、豬蹄啊，跟住仲有啲雞翼啊咁樣嘅。仲有呢一個海鮮麻辣燙啊，真係非常非常之多嘢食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啲麻辣燙嘅配料。最後咧，佢仲有甜品嘅。咁甜品咧都非常之多種類啊。介紹埋呢一度咧，我都要攞嘢食啦。咁前面咧仲有啲烘焙嘅麵包。暫時第一彎咧就拎咗少少食物翻嚟啦。咁呢一啲咧就係刺身壽司，跟住叫咗個烏雞湯、雞翼，同埋咧要咗杯白酒嘅，啲酒都係任飲。首先試下三文魚壽司先。好幸福啊！成嚿三文魚。
鰻魚壽司，不得了，再試埋啲蝦，任食就係咁正噶啦，可以係咁食。跟住鯛魚，跟住再嚟一杯白酒，乾杯。唔苦嘅喎啲白酒 ，OK 喎，咁新一大享受。啱啱食完所有嘢咧，先發覺咧原來掃呢一個碼咧可以自己再叫佢一啲炒菜嘅菜式嚟食嘅，都有好多選擇。食完飯啦，依家咧出到嚟佢呢一個攞水果啦，同埋飲品區嘅區域。咁佢嘅飲品咧有凍有唔凍嘅。咁個種類咧都係非常之多。佢呢一間湯泉咧最特別嘅咧就係咧會有一啲果汁嘅飲品啊。呢度有一啲果蔬汁啦、青瓜果蔬汁啦、餸柚汁啦，同埋啱啱我飲過嘅呢一個果汁嘅氣泡水。水果呢個區域咧，佢就展示咗好多唔同嘅水果出嚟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亦都切好咗好多唔同嘅生果、水果，咁樣係咁以 show 一 show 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好多人嚟呢一度咧，主要咧都係為咗佢嘅舒適環境啦、自助餐啦，同埋佢嘅榴蓮之友啊，榴蓮控最愛啊呢一度。咁除咗榴蓮之外咧，佢仲有荔枝啦，同埋山竹。跟住水果區嘅隔離咧，仲有一個雪糕區啊。咁呢一度咧有好多唔同味道嘅雪糕啦。咁有香草啦、朱古力、芒果、抹茶、莓果、咖啡味嘅。跟住呢一邊咧，仲有啲雪條。跟住再前少少呢一度咧，亦都有一啲咖啡可以沖俾你飲。我都攞咗個奶椰飲啊！今次要飲夠5個過足口癮，因為我係超中意飲呢一啲奶椰嘅。啱啱就 order 咗個彩椅啊，依家咧就入房呢一度彩椅。呢一個咧就係按摩嗰個房間，彩椅個價錢咧就係199，咁就唔需要小費嘅，淨係需要咧俾10%嘅服務費就 OK 啦。咁彩椅之前咧，技師首先咧就用內窺鏡俾我睇下我耳仔耳垢嗰個情況啦，跟住先至開始彩椅嘅。咁呢一啲大型嘅水療咧，技師嘅手法咧都係非常之純熟。水果呢一個湯泉咧，其實咧除咗飲飲食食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嘢玩嘅。呢一度咧有一個放映廳啊，佢有放映廳1號同埋2號啦。咁呢個屏幕咧就會顯示咧佢到底係播緊一啲乜嘢嘅電影。依家咧去埋汗蒸房嗰邊先。嚟到汗蒸房呢一度啦，入去先。佢有3個汗蒸房嘅喎，一入到嚟咧已經感覺到一股熱氣啊！咁佢汗蒸房呢一度咧都佈置得非常之精緻，佢比起去韓國嗰啲汗蒸房咧仲更加靚。跟住汗蒸房嘅呢一邊咧，斜對面咧亦都係有一個電影廳啊，都喺度放緊電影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 PS5 嘅遊戲室啦，佢呢一度咧安排咗好多唔同嘅房間仔啦，可以坐喺呢一啲豆袋懶人梳化上面咧玩 PS5 嘅。忍唔到手啊，見到遊戲機咧好想打 game， 我都要打翻2鋪 PS5 先。咁佢呢度有 FIFA 啦，有 2K 啦，都係最新嘅26年版本嚟嘅。呢一個打 PS5 嘅區域咧，仲有一個書吧嘅，可以拎啲圖書咧喺度睇啦。呢一邊咧，成個區域咧都係有得打 PS5 啊。跟住呢一度咧，仲有個桌遊區啊。呢一度可以玩圍棋同埋其他唔同嘅桌遊嘅，可以自己拎呢一度嘅桌遊遊戲玩啦。有大富翁喎。跟住呢一度咧有一個叫做拼豆區嘅區域啊，咁咧就可以拎一啲豆啦去拼豆嘅，咁拼完之後咧就好似牆上面嘅呢一啲公仔咁樣樣啦，可以發揮你嘅創意，你嘅小宇宙。跟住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商務吧。呢一度咧有啲咖啡機咧可以自己過嚟沖咖啡，同埋佢咧仲有一個兒童遊樂園啊！除咗大人可以玩咧，細路仔都可以喺度玩啊！哇！呢一度咧仲有個波波池喎，真係可以帶埋啲小朋友過嚟呢一度咧過一個週末，小朋友應該會好開心。有咁大嘅地方俾佢跑啦，亦都有呢一啲波波池啊、遊戲俾佢玩。佢呢一度咧仲有一啲棋牌房啊，可以俾大家打麻雀用啊。跟住我哋再去電競房，咁佢電競房咧有6
個嘅。咁呢一個咧係其中一間嘅電競房。咁電競房咧，亦都要再另外收少少費用咧，先可以享用嘅。咁到時大家過嚟嘅話，就再問職員啦。佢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休息嘅大堂環境啊。佢擺晒呢一啲梳化喺度咧，好有呢一個北歐嘅風情。喺呢一度影相打卡嘅話咧，點影都係靚噶啦，因為個地方靚啊嘛，好有 feel 啊！真係呢個位置。最後我哋睇埋太空艙，呢一度咧就係男士休息嘅太空艙啦。咁嗰邊咧就係女士休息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男士嗰度先，依家入去啦。咁個太空艙嗰個環境咧就係咁樣樣嘅，睇下啲床位到底舒唔舒服先。咁個床位咧都幾闊落㗎喎，有紙巾啦、垃圾桶啦、有水啦、電視機啦、headphone 啦，跟住同埋枕頭被鋪，全部咧都齊晒。呢一個太空艙咧仲有得拍卡鎖門㗎喎，去廁所咧都唔驚俾人搞亂啲嘢。最後啦，同大家睇埋呢一個洗手區啊，望一望入邊靚唔靚先？哇，都幾靚㗎喎！佢呢一個洗手區咧有漱口水啦，同埋呢一個牙膏啊。呢個牙膏你知唔知喺百佳賣緊幾多錢啊？你自己去睇下，好貴㗎。跟住仲有啲剃鬚刀啦、牙刷啦、梳啦，同埋漱口杯嘅。我都要嗱臨刷翻個牙先，我未試過用呢一啲咁貴嘅牙膏刷牙。同埋我想講佢洗手液咧都係用最高級㗎。知唔知呢個牌子洗手液幾多錢啊？大家自己上淘寶揾下。會轉個眼出到嚟外邊呢一度啦，呢一個水療，佢哋入邊嘅細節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噶。我相信佢哋嘅老闆咧都係極具品味嘅一個人。啱啱沖涼諗住走嘅時候咧，先至發覺咧，原來佢沐浴露嗰度咧係有一個護理液啊，仲係for男士用啊，專係洗你自己下邊用噶。佢連呢一啲咁微嘅細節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最抵個玩法咧就係宵夜時段嚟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價錢咧其實係包3餐嘅，包宵夜啦、日頭早餐啦同埋午餐嘅。如果你係夜晚宵夜時段嚟咧，感覺上咧就會着數好多，同埋佢啲嘢食係好有水準嘅。咁如果大家過嚟嘅話咧，都好方便嘅啫。福田口岸 call 個車可能20零蚊咧已經過到嚟㗎啦。如果搭地鐵嘅話，喺福田口岸站搭一個站去到福民站轉車，跟住搭到去沙尾站 C 出口行過嚟咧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就嚟到依度啦。深圳嘅水療好老實講，你係想像唔到佢有幾高級㗎，以為之前嗰幾間好高級啦，原來呢一間再高級一啲，真係一個比一個厲害啊！好啦，條片嚟到依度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哋呢個頻道 ，follow IG，有咩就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